據土耳其軍方消息人士透露，一枚汽車炸彈喺土耳其中部嘅一架公車旁邊係發生爆炸，至少有13個人喪生，48人受傷，其中大多數受害者係士兵。醫院嘅負責人話，發生喺開塞利市嘅呢一宗爆炸，摧毀咗一架運載下班嘅士兵同埋平民嘅公車。襲擊係發生喺一間大學嘅校園附近。目前仲未有人聲稱對爆炸負責。